Hello，我係 Casper，我嘅中文名係胡亮天，我今年就係12歲，我最中意彈小提琴同埋大提琴。其實我冇玩過玻璃㗎，同埋我去呢度最驚就係我嘅頭髮會着火。小學徒，我哋今日要學整玻璃啦，但係要冇火龍槍㗎喎，俾啲音樂嚟聽下先。噔噔噔噔，冇錯啦，就係噔噔噔噔燈工玻璃啦。我係 May，咁我係燈工玻璃嘅導師嚟嘅。燈工玻璃咧，相對喺其他嘅玻璃專項嚟講咧，比較獨特咧，就係佢同個火同玻璃咧距離好近啦，我哋可以有比較多嘅互動啦，會透過喺佢軟化嘅途中，我可以去利用工具啊各樣去塑形嘅。我想下小學徒咧，佢除咗作品之外咧，由玻璃佢嘅原材料去點樣去軟化，然後做一個新嘅形態啦。亦都除咗呢個體驗之外咧，我希望佢可以對唔同嘅物料或者玻璃各樣嘢咧，都可以繼續充滿好奇心嘅。Hello， May 老師，哇，好多玻璃好靚啊！我想問你幾條問題啦，咁啊，不如 Casper 問先啦。整玻璃有幾多種方法啊？整玻璃其實有好多種唔同嘅方法嘅，咁例如我哋會有大型趨勢，你會平時喺電視度可能比較常見到會做大花樽啊、水杯啊咁樣啦，會有燈工玻璃啦，會有一啲我哋會切割咗玻璃先擺入窯度燒嘅，我哋叫窯燒玻璃啦，又或者教堂玻璃咧，呢啲拼合埋一齊，我哋叫雙嵌玻璃。所以其實玻璃有唔同嘅專項嘅。燈工玻璃有咩特色咧？燈工玻璃咧，佢嘅特色就係我哋主要咧就係攞個火槍，係啦，咁就會座台啦，我哋會坐喺度燒嘅。咁個過程裡面咧，其實以頭先提及嘅唔同方式裡面啦，咁佢係比較多係近距離同個玻璃有互動嘅。咁你會經歷個玻璃佢係軟化啦，你會利用唔同嘅工具去塑形啦，個互動係近距離啲㗎嘛。當然燈工玻璃都係好玩啦，一定係。咁我想問啦，咁好玩點解你會接觸到佢咧？同埋點解會開咗呢個工作坊？最初接觸就係其實我本身係比較中意手工藝嘅，咁所以就會接觸唔同嘅手工藝啦。咁當我接觸咗玻璃之後，就發覺佢係好多變化啦。咁同埋呢個物料好特別啊，係啊，咁所以又令到我沉迷咗入去玩玻璃啦。即係啲創作上面就開心咗啦，就令到自己好有興趣啊，想繼續玩落去咁樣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啊，我知道你去咗日本啦，咁嗰陣時日本技術交流啦，學到啲乜嘢咧？同我哋香港嘅文化或者係玻璃嘅文化有咩唔同咧？日本嘅文化，我諗大家都知道佢哋係啲嘢係好細緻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哋係會好按到自己嘅步伐，因為玻璃咧其實有時好有時間限制嘅，好得意嘅。因為我哋要襯一個玻璃去好柔軟嘅時候，係佢嗰段時間未必係好長啦。咁我哋喺有限嘅時間裏面就要做好我哋需要做嘅動作啊，或者塑形啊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我發覺佢哋咧都係好優雅、好悠閒，就唔知點解，但係佢哋又做到嘅喎。咁我就會覺得好有趣咯，即係佢哋係好優雅地完成每一個佢想做嘅動作咁樣。咁啊，我又亦都知道你教咗班12年㗎，教呢個玻璃嘅，教好多人啊，好多學生咁樣啦。咁啊，我想問你呢12年裏面對玻璃嗰個睇法有啲乜嘢唔同？同埋對燈工玻璃嘅即係嗰個覺悟有冇啲改變咗咧？其實初接觸玻璃咧，總會想係覺得你想盡快去學好多嘢，或者會唔會有一日我學完呢樣嘢啦？咁但係我發覺玻璃其實係學唔完嘅。係啦，佢個世界好大，佢嘅變化好多，咁所以好似 keep 住佢都會有新嘅嘢可以去再發掘咯。係啦，咁係好特別嘅。玻璃製作咁熱咁辛苦，你點樣揾到滿足感啊？咁你呢個問題又好啱喎，又真係好有滿足感㗎喎。因為咧每一個設計咧，尤其是我係比較中意做一啲公仔嘅類型啦。咁玻璃其實佢好講求溫度平均嘅，咁所以我哋每一個設計個結構咧，可能會因為我嘅燒嘅前後次序啊，或者我製作嘅時候嘅角度啊，都會有機會影響到佢
佢最後成個成品最後出嚟成唔成功嘅。所以呢個過程有少少係一個隨錯嘅過程啦。可能佢出咗嚟嗰個作品唔係好啱我預想嘅嘢喎，咁我就會再去調整啦。咁直至到有一個自己好滿意嘅作品嘅時候，就會好有成功感。平時咩人會嚟呢度整玻璃啊？平時咧咩年齡層嘅人都有嘅，無論小朋友啊、年輕人啊，或者有啲公司嘅團體啊、老人家都有嘅。年輕人或者係小朋友咧，佢哋就係比較少機會會接觸到玻璃啦，想睇下呢個物料佢係可以做到啲乜嘢咁樣啦。公司團體啊，或者老人家咧，佢哋都會想有啲放鬆嘅活動，係啦。咁有時或者一啲 team building啊咁樣咯。不如講下你嘅風格啦，同埋講下你平時點樣攞靈感去整玻璃嘅一啲造型。風格其實我覺得我偏向趣怪嘅。係啦，咁我都幾中意燒一啲怪獸類嘅嘢啦，因為佢可以係冇乜框去框住佢，必須係要點樣，佢必須有手定必須有腳定係有冇尾咁樣啦。當然都會睇我創作個過程，其實包括咗我心情嘅，係啦。咁有時係我同個玻璃嘅互動啦，咁我有時會覺得係有啲惡趣味，就會想整蠱下佢啊，或者佢坐住個心心，肚腩下面有個斑咁樣啦。亦都有時會即係人生會有開心嘅時間，亦都有機會可能會有好迷茫啊，有唔同情緒嘅時間啦。咁有時燒緊嗰個過程會發覺啊，原來都唔係每一個作品都可以去俾到一個好開心嘅情緒，或者佢係好迷茫，淨係得兩隻眼，其實都可以代表到個係啊，冇錯就係佢啦。屁屁怪係啦，介紹下你個作品啦。呢個有 pat pat 嘅叫咩名啊？咁其實咧，我就係有時會有一啲呢啲嘅小趣味啦。佢叫屁屁怪啊。通常咧，大家正面望到佢好得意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擰住面話佢有個 pat pat 㗎啦。咁大家就會好開心咁笑出嚟。你會發覺佢係一對白色同黑色啦。咁當日我整佢嘅時候咧，其實係有個 concept 係想忠於自己嘅。其實唔使理個世界點樣去睇，你做自己就 OK 啦。即係唔需要將好多顏色、好多唔同嘅花紋擺喺自己身上，令到人哋覺得你靚。即係我覺得本身最天然嘅自己就已經好好啦。咁不如講下呢個啊。咁呢個咧又係我有少少嘅小趣味啦。咁其實佢哋咧係喺度角力緊嘅。咁係有一班嘅怪啦，同一班嘅怪喺度玩緊扯大纜。咁其實邊邊贏咧係有啲危險嘅，因為發覺上面其實係有個大炸彈嘅。係啦，咁究竟炸彈佢想唔想俾人燒着咧？你就自己估下佢個表情啦。咁下面呢度就有火柴啦，係啦。咁可能呢邊爭贏咗咧，咁個火柴就會燒着咗個繩啦，咁就咁可能炸彈就會爆炸啦。咁呢邊咧可能佢就係為咗保護個炸彈唔爆炸啦，咁掹過去。咁所以有時就會覺得呢啲小趣味好可愛咯。好有意思啊，係掙扎緊啊，兩個喺度。係啊，究竟炸彈佢個樣係佢好驚自己會爆炸啊，定係佢好驚自己炸唔到啊？或者佢係咪好開心想爆炸啊？係可能佢想爆出嚟嘅，就係爆得好開心嘅咁樣。咁呢個咧？呢個咧係幾得意嘅，呢一個其實係一個回收玻璃嚟嘅。回收玻璃同普通玻璃有咩分別？藝術嘅玻璃咧，其實主要係由廠去出嚟嘅。咁我哋有一個好重要嘅數據叫做膨脹係數啦。咁就係其實佢受熱嘅時候冷縮熱脹嗰個變化嘅體積距離嚟嘅。我哋需要將相同數字嘅玻璃擺埋一齊咧，個作品出嚟先唔會爛。係咁就唔可以將唔同嘅數字溝埋一齊。咁回收玻璃咧，其實最主要就係我哋冇咗嗰個數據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將嗰個作品要用翻同一個源頭嘅玻璃去做。即係話，例如我回收咗一個啤酒樽，咁我嗰個作品同一個作品裏面咧，我只有用翻同一個啤酒樽嘅玻璃去做原材料。哦，即係個元素唔同入邊。冇錯，係啦。呢幅畫咧，其實就係由唔同嘅回收玻璃去做啦。咁例如可能綠色會係一啲礦泉水樽啊，或者啡色就係啤酒樽啊咁樣啦。咁就做唔同嘅形態去砌出嚟。先見到呢度五顏六色咁多一支支嘅，又有咁多架撐啦，有啲玻璃碎啦，點樣用嘅咧？其實燈工玻璃咧，我哋最常用嘅嘢咧就係玻璃棒啦。咁其實就好似我哋啲
顏色筆咁啊，平時係咁就會攞起就係直接係將佢燒溶，然後加落去個作品度。咁甚至咧，例如我哋做公仔要加眼睛咧，都可以好似一支畫筆咁樣點落去咁樣咯。咁啊，玻璃棒咧其實係我哋最常用嘅形態嘅材料嚟嘅。咁但係我哋亦都會有時會有其他嘅材料去做唔同嘅花紋效果啦。咁啊，例如玻璃碎咧，都係其中一個我哋可以將佢加落去做一啲花紋嘅材料嚟嘅。頭先我哋講咗咁多嘅工具啦，咁啊有咩難度咧？用啲工具上面啊，或者啲工具啲手腳使唔使話協調咁樣嘅咧？燒玻璃的確咧個手腳係需要比較協調嘅，例如燒個過程好多時我哋左右手嘅動作唔同啦，即係可能左手我哋去維持個玻璃溫度咧，我哋會順住一個方向轉，咁右手咧我哋通常係攞嚟操作玻璃棒或者工具嘅，咁右手係如果操作玻璃棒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咧就係會變咗前後轉嘅，咁所以好長期咧都會左右手個動作有機會係做緊唔同嘅動作，咁啊左右手協調啦，又或者係維持玻璃溫度啊，或者係如果燒公仔我哋需要就一啲唔同嘅角度去加熱嘅時候咧，都會有少少難度嘅。有冇得話點樣翻去練習咁樣嘅咧？不如我哋而家試下啦，好唔好？可以啊，咁我哋左右手咧，其實通常就會有唔同嘅動作嘅。咁如果基礎我哋燒玻璃珠咧，左手咧會有一支鋼棒，咁你可以攞住先。鋼棒咧，我哋手背向上。手背向上。係啦，咁你試下咧，不斷咁轉。咁我哋咧通常燒玻璃嘅時候咧，因為個玻璃咧係會根據佢燒溶嘅時候咧，根據地心吸力咧去流動啦。咁所以我哋盡量咧就會水平咁攞嘅。如果我哋打斜路，咁佢就會流埋一邊㗎啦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盡量試下水平 keep 住轉。都仲好簡單啫，暫時都仲轉到嘅手指。咁但係我哋右手咧就會操作玻璃啦。我攞支短啲得啦咁。我攞綠色。咁我哋將燒嗰邊向下啦，咁我哋可以2隻手指、3隻手指揸住都得嘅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左手繼續轉喎，係啦，右手我哋就前擰後擰嘅。咁啊，左手順住轉，右手前後擰。唔得，我隻手好似有啲抽筋。好慢咁轉就得㗎啦，唔需要轉得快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右手個玻璃棒咧，就盡量轉嘅幅度咧，係正面、反面加埋360度啦。咁但係玻璃棒咧就盡量唔好俾佢太搖晃嘅。咁樣，隻手指碌，係啦。係啦。我哋都介紹咗咁多嘢啦，又試咗個方法，不如我哋去啦，我哋去試下好冇？好 ，Let's go！ 好開心啊！嚟到呢個最好玩整玻璃珠嘅環節啦。不過咧，因為玻璃珠有啲危險，所以一定要有大人陪同，小朋友千祈唔好試啊。OK，咁我哋第一步要做啲咩咧，老師？第一步咧就開火先啦，咁你可以攞個打火機開着咗先嘅。好，之後就放低火機，可以加入個氧氣啦。OK，呢個位大概頭先睇邊先。咁我哋可以收細少少紅色仔。集中啲。係啦，咁啊加少少氧氣。加多少少氧氣。火槍幾熱啦，點樣可以保持安全啊？呢個火槍其實真係好熱㗎，咁佢會去到可以令到個玻璃過1000度以上嘅。咁點樣可以保持安全？當然我哋唔好太近個火種啦。咁如果你真係有嘢想想指，我哋通常都會用工具去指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加熱玻璃都要慢嘅，因為玻璃咧個溫度變得急咧，佢會爆玻璃，咁可能有啲碎片出嚟就好危險㗎啦。咁所以我哋就由低溫開始，即係話由個火嘅遠處開始。咁我哋初初會將佢指向下啦，揸筆咁揸嘅。咁我哋前後轉，我將佢放手嘅。好，我哋伸長少少去低溫少少呢度開始。玻璃咧要由低溫慢慢升溫去高溫嘅。咁由室溫升溫到玻璃一陣軟化咧，佢會過1000度㗎啦。咁所以我哋要俾啲時間佢去適應啦。如果唔係太快，就驚佢有碎片會飛爆出嚟啦。即係耐性都好緊要嘅，係。冇錯。咁好得意㗎，玻璃咧有時熱咗咧會變咗唔同色嘅喎。咁你將會見到，例如呢個藍色啦，佢熱咗嘅時候會偏咗去綠色嘅。有少少喎，係喎。咁同埋咧，記住我哋燒玻璃咧個火咧係好刺眼嘅喎，所以大家都戴住咗個護目鏡啦。咁我哋有專用燒玻璃嘅眼鏡咧，要濾過咗一個好刺眼嘅橙黃色火光，去保護隻眼睛，同埋清楚啲望到玻璃個狀態。咁一到太近過嚟咧，你會見到玻璃開始燒着啦。
係啦，咁你將要預備將佢捲落鋼棒啦，咁你可以先揸好先。咁我哋暫時將佢向上轉下，咁我哋燒紅咗鋼棒先。嗱，一陣我哋將會碰落去之後咧，將個玻璃碰落鋼棒啦，咁你就要向上完整捲一個圈噶咯喎。咁如果我哋而家需要再將佢變大個咧，你可以先感受玻璃。嗱，你試下右手拎下去，軟身嘅喎，咁你就慢慢向上捲，咁佢就加大緊。我放手俾你試啦。係啦，你先感受下個玻璃先。係啦，咁就所以你等佢俾啲時間軟化之後先向上捲。我 feel 到啦。係啦，係啦。咁我點樣收啊？如果你覺得夠咧，你可以輕輕攞起少少支玻璃棒，然後轉快啲支鋼棒。係啦，斷開咗啦，因為佢好熱嘅，咁你將佢晾起離開台面個架嗰度。好，咁你可以先集中加熱個玻璃，將佢燒翻圓潤先，慢慢轉就得啦。多唔多小朋友玩呢個玻璃珠咧？都多㗎，好多小朋友覺得佢好似軟糖咁樣流動嗰個感覺好得意咁樣咯。嗱，如果你見到有一邊嘅玻璃比較多，咁你可以將佢轉向上嘅時候轉慢少少，或者停一停，俾佢跌翻落去。係啦，呢個好似差唔多啦。好好。咁當你想去定型咧，你就需要俾佢冷卻啦。咁我哋將佢攞離開個火下，攞個隔離少少。而家好重要堅持繼續轉到冇光，係啦。咁又唔好突然間加速喎，佢離心力咧好似玩機動遊戲咁，你會飛歪咗嘅。好，轉到冇光咧，我哋需要幫個玻璃保暖，係啦，係啊，因為佢凍得滯，佢都會爛嘅。咁我哋就暖住佢，先至去做其他嘅製作啦。好，咁你可以嘗試預備花紋嘅顏色啦。Jasper， 你中意邊個啊？呢個藍色。呢個藍色，好。我哋燒溶之後咧，會攞個隔離輕輕掂落去，抽起就捲，要捲好快嘅。係啦，我哋要趁佢仲腍身嘅時候咧，佢先捲到。好，嗱，我哋將會攞出嚟啦。咁輕輕碰落去，抽起，捲快啲，係啦，你可以做啊，好得。OK， 捲唔到啦，翻嚟燒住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你就做咗第一次啦。我想講佢係會唔同色㗎。哦，係啊，佢燒熱係紅色啊。點解燒咗會紅色㗎？每個玻璃個顏色都個反應都唔同㗎。有啲顏色咧，佢燒熱咗咧就會發晒光。例如白色又好得意嘅，白色咧入到去個火燒溶咗咧，會變咗透明唔變咗嘅。啊，係啊，每個色都會有啲唔同嘅反應。咁點樣可以安全㗎？最緊要你唔好掂佢啦。好，如果有需要，你可以轉顏色，亦都可以繼續加呢個嘅。咁我哋加少少綠色落去啊。好。好，試下打直支玻璃棒，離開個火，碰落去，抽起，即刻轉。好，因為冇唔緊要，因為冇抽起到咧，佢就會停住咗喺嗰個位啊。好，再嚟掂落去，抽起。OK， 好。咁試下燒平咗佢先。佢而家變咗唔知咩樣子。好似，你覺得係咪難㗎？唔係咁簡單嘅，葉師傅係有啲難度嘅，因為咧佢左右手嗰個控制咧係非常之有難度嘅。你呢邊咧又要快啦，呢邊又要慢，即係兩邊手嘅速度係唔同，好緊張啊！呢個位。咁我哋攞出嚟定型啦。好，繼續轉。哦。連發光就要暖住啦。暖住佢。咁你係咪負責俾個造型佢啊？好喎。咁你攞工具啦。咁咧，你就可以先去集中我哋去加熱嗰個位置啦。停低，面對面火將紅卜卜嘅位置咧，就係可以撳嘅位置嚟嘅。好，咁你可以攞出嚟，攞個平面壓落去，係啦。會 OK， 我哋嘅合作無間啦。我哋合作好好啊。好靚啊！靠你啦，嘿，變咗，麻麻都要試下，唔得嘅原來。所以咧話整玻璃係唔可以快嘅，要慢啲。冇錯。差唔多完成啦，係咪？唔係因為我隻手指有啲抽抽嚟緊。完成咧，我哋喺保溫呢度咧轉咗20秒。 3、2、1，完成。好，熄火先，之後就放入去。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係啲降溫嘅物料啦，咁其實佢個用途咧唔係幫我哋嘅玻璃降溫嘅，係幫佢好慢咁凍，佢係負責保暖嘅。咁因為玻璃個溫度變得太急，佢會爆，咁所以我哋放落去等佢慢慢凍。其實你做完幾耐先會冷卻㗎？唔通常我哋放咗落去咧，以頭先呢個大細嘅話，大概都要40分鐘㗎，因為我哋需要俾時間佢慢慢凍嘅。
咩係大咩係細啊？頭先大概我哋有2cm 度啦，咁可能去到3cm 嗰啲，我哋就要再耐啲噶啦。 5cm 係幾耐㗎？不過都仲要睇埋你5cm係空心定係實心嘅。咁我哋頭先話係空心定係實心咧？嗱，頭先咧我哋嗰個就係實心，因為我哋冇透過一個吹製嘅技巧咧，令到佢空心嘅。通常空心咧，我哋就好似吹氣球咁，會吹個空氣入去膨脹，咁就令到佢空心嘅。May 老師，我哋等咗咁耐，終於完成啦。咁我哋而家好似咁樣，但係點樣掹出嚟咧？掹出嚟咧要啲工具嘅，咁我哋需要有水去洗嗰啲分離劑啦，需要有個鉗去固定個棒啦。咁我哋先落去沖涼先啦，幫佢洗甩咗啲分離劑先。咁因為咧，其實佢黐住支棒魚蛋咁拮住咧，都黐得幾實。好實啊！頭先掹過啦，其實我已經。冇錯，咁我哋就要用一個鉗去固定支棒啦。咁我通常咧就會夾實佢先嘅。咁玻璃咧，我哋唔建議徒手去扭佢嘅，因為萬一真係溫度控制得唔好，玻璃有機會裂咧，就會整到手。咁所以我哋通常咧係保護佢嘅手先嘅，咁啊包住佢啦。咁啊第一下咧可能要少少力擰喐佢嘅，捏住擰喐，之後就轉，咁就可以放佢出嚟啦。咁佢就落咗水啦。好，咁我哋個鉗咧可以拆翻開佢近呢個位啦，咁啊拆翻開。之後我哋咧就可以攞啲棒洗一洗個窿入面嘅分離劑啦，好似刷牙咁刷，你會見到有啲粉咧喺個水度飄出嚟嘅。刷到咧冇粉再喺水飄出嚟咧，就洗完㗎啦。咁之後我哋就可以印翻乾佢，就完成咗啦。就完成咗啦。咁呢個就係你餐個餐桔仔啤啤熊。啤啤桔。好，咁不如 Clara 你試下啦，好冇？好啊。呀，搞掂成功。咁我哋之後最後仲有一步喎，係乜嘢啊？我哋擺落去先，粒珠，即係我哋要將呢個分離劑入邊咧呢啲咁拆翻出嚟，試下，小心隻手指啊！冇錯，係啦，喂 OK 啦，咁乾淨啦，好，搞掂，係咪就係咁樣啦？咁今日多謝晒 May 老師，多謝你哋，多謝你 Clara 今日玩咗咁多嘢，好唔好玩先？好好玩啊！最好玩係邊一 part？玩嗰個火槍。咁我咧就最中意咧就係玩呢個玻璃嘅時候好多嘅創意啊！係啦，冇錯啦，我哋整咗個桔仔啤啤咧，我覺得我哋好有創意，所以咧，我覺得如果我哋慢慢玩落去咧，就可以試下多啲唔同嘅嘢啦，吹下氣球啊，或者做多啲唔同嘅造型咧，會更加好玩啦。